其实我哋就嚟到 Slow School 啦，咁点解我哋会嚟到 Slow School 咧？就系、是、因为我哋而家教紧我哋个 East Camp，咁你哋见到咧呢一个系非常靓，咁其实你一间学校咧系 Buckingham Palace 嘅设计师诶、呃、设计嘅，咁所以咧你会见到所有嘅石啊，同埋所有嘅建筑咧都同诶、呃、白金汉宫好似。咁今次我哋諗住咧就系、是、由我哋自己公司搞啦，就由我自己去管理啦，去 manage 啦、啊，同埋啲学生一齐。 係啦，咁亦都我哋個 team 都會喺呢一個學校一齊同啲學生住。咁今次我哋嗰個 camp 咧就會喺呢個 Stone School 嚟到進行。咁啱啱我哋就睇咗嗰個宿舍，咁就全部咧都會有單人房啦，亦都有自己嘅 on-suite 廁所，咁係非常適合學啊啲、呃、寄宿學生過嚟一齊誒、呃、讀書同埋生活嘅。咁嚟緊嗰個日子應該係會係三月廿五號或者廿四號開始，直至到四月十九號。咁樣歡迎大家嚟 Stone School e a s t c a m

想做一個 e a s t Cam 咧，咁第一就係始終而家應該都係翻香港比較困難啦。雖然係十四日隔一期，咁不過而家個最大個問題咧就係因為嗰、那個航機係冇嘅，即係話係冇直航嘅，即係話就話有維珍好努力咁樣誒。呃 飛緊翻去啦，咁而家香港政府究竟幾時 ban 學生翻去又未知，咁就算你有一個直航飛機，譬如話國泰啊或者 B.A 都好啦，佢哋原則上都去到三月底都唔會再飛噶啦，咁三月底就啱啱好就學生個假期啦，咁所以就算你翻到去都唔知道翻唔翻到嚟，即係話同以前嗰、那個、呃、旅行模式就真係唔同咗。 咁所以誒、呃，我哋係真係有一個需求，就係、是、學生需要留喺英國，亦都要我哋照顧。咁根據翻我哋上次嗰個聖誕嗰個經驗啦，咁其實最大個 challenge 就覺得就係、是、好多時誒、呃、學生突然間話要出街啊，或者要改一啲嘢咧，其實我哋係需要一啲時間去處理。 就你哋同我哋講咗，不過咧，我哋係就算同鬼佬講咧，就算佢哋點快都好咧，都冇我哋香港人咁快嘅。咁譬如話，如果你個仔誒、嗯、英國時間四五點同你講，阿媽誒、呃、我聽日唔想去做個 excursion 啊，你同佢哋講啦咁。 咁跟住你同我哋即時講啫，咁我哋亦都好通常好快都會同到另外嗰邊講。咁不過嗰邊咧要可能要一段時間先 action 到，咁令到個學生可能話：哎我同阿媽講咗啲嘢，點解乜都冇做㗎？咁我哋就唔想誒、呃、有呢一個叫 communication delay 嘅情況啦。咁所以希望親自帶，或者 even 學生或者家長有問題嘅咧。 我哋都希望可以即時解決到，咁所以今次個 Easter Camp 最主要，亦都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是、我哋係會自己親自帶，咁由我啦，有徐達啦，有 Candy 啦，有 Julian 去帶嘅。 咁誒、呃、之後咧就係、是、學生大部分學生都希望有獨立嘅房啦。咁其實上次都有啲叫做房間供應緊張嘅情況嘅。咁誒 at the same time 咧，即係話我覺得今次個 a s t e camp 大家應該都要讀書啦，要温書啦。咁希望有多少少讀書空間啦。咁另外亦都需希望有一啲。 誒少少嘅活動啦，尤其是去出街啊、shopping 啊、去個 town 啊，同埋去打排球啊、跑籃球都非常歡迎。咁呢一啲我哋都會加翻落去嘅，即係話我哋要喺嗰個温書或者喺佢哋自己嘅房嘅時間，即係佢哋自己個人時間，同埋我哋家咗希望佢哋可以多啲運動啊，咁樣去做出一個平衡啦。咁另外其實個個學生咧都好想去 town 啊，去倫敦。 咁不過家長又唔想喎，話啊咁唔安全，咁點算呢？咁所以我哋喺嗰個地點上面呢，亦都要作出一個叫做決定，就希望可以就係又安全啦，又近 t 啦咁嘅一個假期嘅。咁另外就係、是、其實我哋英國嗰個疫情啦，咁今年叫做真係放鬆咗啦。咁如果大家回顧翻呢，就係二零二零年，咁就係第一次 lock down 啦。二零二一年嘅疫情都係第二次 lock down。 咁所以好多寄宿家庭，我哋一月初咧已經問過佢哋咧，佢哋都話佢哋有少少困難去招待學生，或者佢哋未決定招唔招待到學生，因為佢哋想見佢哋嘅親戚啊朋友咁樣。咁所以喺呢個問題上面咧，我哋估計亦都係會比較少 h o u s e <主持人> family 可以幫到手嘅。咁我哋冇辦法，咁亦都有咁多學生留低嘅情況下，我哋只可以係做一個 e a s t camp 去幫手啦。咁另外就是、學生希望可以去到倫敦食飯同購物。 又要安全，不過家長又要安全喎，咁點樣喺呢兩樣嘢係做出平衡呢？我哋就設計咗今次呢一個假期型出嚟啦。咁講翻咧，就係關於嗰個準備嘅困難啦。咁其實誒、呃，我哋當我哋開，其實我哋都，嗯，我可以講話係過咗聖誕之後決定要開一個 Easter camp 嘅。咁嗰陣時計過，哎呀，得翻十二個禮拜做唔做得切呢？咁。 一來我哋要決定嗰個地點嘅時候，好多學校啱啱先開學，即係一月初開學啦。咁佢哋都答唔到我哋，究竟我哋可唔可以借用佢哋嗰個學校設設施啊？咁樣。咁所以其實，譬如話我哋問二十間啦，係最後可能都係得慳兩間，係可以復活節嘅時候，我哋可以用嘅。 咁誒、呃、第二啦，就係、是、希望唔好揾啲咁差，即係咁咁舊嘅 facilities 啦，希望係新啲啦，同埋可以有 on-suite 啦。始終都係誒、呃、疫情期間啦，就希望可以有一個獨立廁所會比較好啲。咁另外都可希望可以係降低嗰個價錢嘅。咁誒、呃、希望做到就係冇聖誕節咁貴啦。 咁另外亦都要揾一啲啱嘅 staff 去帮手啦。咁即系话我哋当然我哋有 Thomas 同 Sonia，咁我可以喺 Cafe 调佢哋过嚟嘅。咁不过如果唔系咧，都会比较难咯。咁另外就系可以集合喺英国唔同地方嚟嘅学生。咁我哋有啲学生可能 l i v e r p l 嚟，咁佢佢究竟点样可以嚟到个营地咧？咁呢个我哋都要配合同埋安排咯。咁讲翻个日子啦，大部分学校咧都系三月廿八至到四月一号就要离开学校啦。咁另外就系大约。 就四月十九至到廿六号就要返返去学校。 咁一放校其實呢次國誒復國節假期之後咧，就要立即就係有呢個 GCSE 啊、a l e 或者 IB 嘅公開考試噶啦。咁好啦，講翻嗰個營地地點啦，咁你見到之前咧應該有一段兩分鐘嘅 video，咁都拍得嗰個學校好靚啦。咁嗰個學校咧就係叫做 Stone，咁其實係英國嘅重要一級歷史文物嚟嘅。咁就佢位置咧就係北極行，咁就同白金漢宮個北極行係同名，誒，所以喺設計上面係非常非常類似。咁佢係亦都係一 一個咧，誒、呃、傳統嘅寄宿学校啦，咁而家 far 我哋係唯一一個 group 就會住喺呢一間學校裏邊嘅，咁佢亦都會有運動場啦，因為學校同埋誒有個 r 場，亦都可以留，即係亦都可以誒誒、呃呃、用。 咁誒、嗯，我知道有啲學生想練琴啊，練小提琴就可以問翻佢攞個啲嘢就開翻俾我哋用啦。咁、嗯、所以喺個營地上面咧，誒同埋呢一個咧，如果大家有有興趣知咧，就係、是、Richard Branson 都喺呢一個學校畢業噶咯。係啊，所以其實間學校個 facilities 嚟講真係非常非常好。 咁啦，講一講嗰個房啦，咁其實主要都係兩人或者係單人房為主啦，全部你都見到係 on-suite 啦，咁你見到嗰啲床就係誒咁一兩個人，咁不過個張 study desk 非常大嘅，咁誒間宿舍咧就全新，佢誒呢一隻全新嘅宿舍，全間學校得兩間，咁所以我哋嗰個數目上面亦都唔係可以，即、就、係、是、我哋 maximum 只可以招待大概六十個學生左右嘅啫，咁另外就係佢會有每一層都有 咁樣啦，每一層度又有 kitchen 啦，咁就可以俾學生可以簡簡單單煮個面啊，或者煮啲 toast 啊嚟食咁樣。咁另外就佢係喺學校嘅近 music school 嗰邊嘅，咁所以另外嗰幅圖都見到咧嗰個外觀咁樣啦。咁跟住就係食啦，即係話我都啱啱都講啦，就係、是、誒、就是呃，如果你有睇到 Facebook live 個食。 嗰方面咧都係非常好。咁我哋特登問過佢嗰個 catering 嘅安排，咁佢話咧佢哋其實咧即係大部分學校啊之類咧都係有一個 catering company 或者 catering team 去負責。咁呢個 catering team 咧係一年三百六十五日咧都係同一個 team 嚟。咁所以個食物水準咧就唔會因為個學校放假或者唔夠人要降低，因為佢個合約寫明佢一定要 provide。嘅。咁所以佢哋咧係三餐都有熱食啦。 另外就係、是、誒、呃，其實早餐都幾豐富，有 yogurt 啊，誒、呃、有 cereal 唔同種類嘅 cereal 啊，有 full English breakfast 選擇啦。咁 lunch 咧，其實佢哋我哋去嘅時候咧，有兩隻肉，即係 meat dish 啦，有一隻 vegetarian dish 啦，同埋仲有甜品，仲有 yogurt，仲埋 salad bar，全部都可以選擇。咁、嗯、嘢飲亦都係有果汁同埋有油水咁自己攞。咁、嗯、誒、呃，所以膳食方面我哋係非常滿意。 咁都再講啦，點解我會揀 Stow 咧？就係、是、我其實都係 Stow 住過兩次，咁一次就係學生啦，就係嗰陣時我係參加嗰個 summer school 啦。咁另外咧就係、是、關於就係我大概三年前左右都喺嗰度搞過一個 summer camp，所以好清楚知道佢個嗰個學校嘅服務水準去到邊度。咁呢個我就完全唔擔心呢啲學生話難食，因為如果我食得，我係。 我亦都咁為食嘅話咧，我食得嘅話，學生一定覺得會 O K 嘅。咁另外啦，就係講翻嗰個酒店嗰度啦。咁其實誒、呃，就我哋都會用翻 corner，即係話同聖誕嗰度一樣。咁就會喺三月廿八號前同埋四月十四號後咧，都會喺度 corner 住。咁、那個三餐咧都會包翻嘅。咁係佢哋個酒店嘅大廚住啦。咁另外咧，我哋都會間唔時，大概可能係每三四日左右咧，都會有個 London tour，就會留學老師陪。 咁我哋都會包埋個交通俾佢哋，咁佢哋可能喺老師帶領之下去格林威治啊，去金斯獎碼頭啊，去 Hampton Court 啊，去 Natural Science Museum 咁樣。咁呢一個我覺得對學生或者家長嚟講係一個誒，即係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誒、嗯、選擇，即係學生又想出去玩。 咁不過爹哋媽咪又驚，咁不如我就揾老師或者揾導遊去帶住佢哋玩咯。咁另外 t e Conna 系一個四星酒店嚟啦。咁另外今次我哋就特登問咗佢哋咧，就係、是、我哋我哋如果夠多人嘅話咧，我哋係會有而家你哋覆上呢個 common room，即係佢哋叫 meeting room，咁我哋就會 convert 咗佢 common room，咁裏邊就會有一個乒乓波台啦，可以俾啲學生玩啦，亦都可以喺嗰度同啲 friend 倾下偈啊，就唔需要喺間房度。 咁就講翻嗰個 brochure 啦，咁其實就全部都係 website download 到嘅，咁我陣間都會 show 俾大家睇下會邊度 download 到噶啦，咁樣咧就好快咁講一講啦，咁嗰個日子方面啦，就總之你記住就三月廿八號同埋四月十四號之前都會喺 corner，中間就會喺 store 噶啦。 咁另外咧就係、是、講一講嗰個時間表啦，咁、那、嗰個時間表咧就總之就係八點至到十點十點樣度食、嗯、早餐啦。咁朝頭早咧我哋都留意到好多學生都會自己已經安排咗一啲補習老師，咁就會有一個叫做補習或者自修嘅誒、呃、情況啦。咁我哋有十四个課室，咁學生可以留喺房或者去課室去自修都得嘅。咁另外如果你哋有報名參加我哋嗰個雅思課程咧，亦都可以就係喺嗰陣時度就。 會係上堂啦，咁十二點至兩點就會係 lunch time 啦，咁之後就兩點至六點都係會喺個 sports hall 做下啲運動，咁我哋有 gym 啦，有 squash court 啦，誒、呃、有、um, badminton 啦，有誒、um, basketball 啦，之如此類嘅活動，咁或者我哋亦都可能係去做一啲 o r i e n t e r i n g 啊，咁同埋用一個個 s t o w 嗰個二百幾亩地去做一啲活動嘅，咁之後六點至八點就會點名同人食晚餐啦，咁跟住晚餐夜晚咧都會有一啲。 啲誒、呃、晚间嘅活動，咁就係譬如話睇下戲啊，或者玩下 board game 咁，咁跟住十點就瞓覺噶啦。咁另外咧就誒、呃、大部分都係我哋都會自愿形式參加啦，即係話唔需要就爹哋媽咪再同我哋講話參加定唔參加。總之就係我哋會同佢哋講當日嘅活動，咁佢哋就會同我哋溝通佢哋想參加定唔參加啦。咁跟住關於費用方面啦，咁就會同大家講，咁就基本上全包啦。 誒另外就係嗰個無線嗰度，誒、呃、WiFi 嗰度咧，其實佢因為始終係個學校咧，佢係十二點至六點就會熄咗個 WiFi，咁其實會確保啲學生真會係會瞓覺，即、就、係、是、我希望大家家長都會同意就係小朋友應該係要早啲瞓啦。咁另外就係包括所有場地啦，包括 laundry 啦，咁同埋亦都會包佢哋會去 town 或者去附近嗰個機誒嗰、呃那個火車站 m i l t i n g k i n g s 嘅交通嘅，咁呢個都會喺個費用度包咗。誒、呃、另外， 咧就唔包嘅咧就係外賣啦，咁另外就私人課程啦，同埋又係你哋自己而家就讀嘅學校去營地嗰交通費用，咁呢個都會同 half time 一樣，我哋都會同你一齊傾同埋一齊安排。 咁另外最後咧就係、是，如果你參加過我哋二零二一年嘅聖誕營啦，咁我哋都會免費升級做一個獨立房嘅。咁呢個就誒，即係話上次我哋一定要獨立房都要去到成誒誒九百六十磅至到千五磅啦。咁如果你參加過我哋個 Christmas camp 咧，其實全部都會變翻做誒九三零，咁就免費升級做間單人房啦。 咁如果你想诶、呃、问我哋有咩额外费用咧，咁如果有一啲十四岁以下嘅学生，其实佢哋比较活泼啦，咁我哋可以帮佢安排去一个 Ultimate Activity Camp 嘅，咁嗰度咧就会由九至五都会有好多唔同种类嘅活动，有少少似 s u School 不过就唔上堂，净系斋譬如话玩嘅啫，咁嗰個費用就系二百二十磅一个礼拜啦，咁另外我哋亦都有一个雅思嘅补习课程啦，咁呢一个咧就系、是、会提供十个钟嘅 英文補習就 train 佢哋，谷佢哋係考 i e l s 咁去到最後，我哋亦都會安排佢哋會考嗰個啊 i e l s 嘅試嘅。咁另外，如果你需要我哋幫手去補習嘅話呢亦都我哋可以安排得到。

咁呢個係會產生一個費用，咁亦都同時間啦，呢、这個七十五磅其實包括我哋一個誒假期嘅監護啦，同埋佢喺個寄宿家庭裏邊嗰個作息嘅。咁就講一講關於點樣去揾到嗰個 application form 啦。如果去到啦，咁你就要去呢七十五磅咁就 Eastcam。咁其實啱啱講嗰個誒學校嘅資料咧，都已經係上載晒㗎啦。 咁你就可以輕輕咁樣 click Stowage Cam 咁個申請表格啦，或者嗰個小冊子咧已經喺度。咁另外咧就 Host Family 啱啱都講完咧，咁、那、嗰個簡單嗰、那个那个那个那個文字簡介都會喺度啦。咁、那個申請表格都喺度，或者直接就 Latest a n n o u n c e m e n t s e a s the Cam 咁跟住 e a s the Application Form 會有個 form 嘅，或者你去到 form 嗰度都有個 Easter Holiday Form 都喺度㗎啦。咁樣。 就誒、呃，大家都照樣填啦。咁其實就有冇需要啦，選選擇啦咁樣。咁跟住日子啦，需唔需要啦？或者你係 free upgrade 咁樣，你就照樣填。咁如果你需要個 store 簡介或者嗰個寄宿家庭簡介呢，咁其實都已經全部喺個 website 度噶啦。咁我哋今日呢，就到此為止，唔該晒大家，拜拜。